咁我哋呢個姻緣咧，就係喺4年之前咧，一個舞蹈界嘅朋友啦。咁佢係一個芭蕾舞校嘅校長。咁佢打電話俾我，佢話復康會想同我做一啲同表達藝術治療有關係嘅活動。咁希望咧邀請老師嚟成為導師咁樣。咁我就開始同罕見病開始結下咗呢個緣分咯。咁藝術指咩咧？指視覺藝術啦，指顏色啦，指聲音啦，指身體嘅表達，指舞動啦咁樣。咁所以喺嗰個時候，我哋就開始喺呢個中心同大家一齊坐住輪椅喺度開始舞動。咁有啲義工喺度幫手，有啲同事開始一齊參與。我哋每個人都戰戰兢兢嘅。咁我好記得嗰個年頭咧，就啲病友比較怕醜啲，同埋佢哋會覺得你叫我嚟跳舞，老師係咪啊？有時候跳咩舞？咁樣我哋有一堂咧講陪着你走。咁嗰一日咧，輪椅上面有個爸爸，爸爸就坐喺輪椅度，咁啊，女女喺後邊推住輪椅，咁我哋就唱頭先唱嗰首歌，陪着你走，一生一世也不分，天天編出兩雙足印，過千山過千海。咁一路唱一路跳，咁女女開始有啲情感嘅流動，爸爸都開始有啲情感嘅流動，佢哋又開始少少流眼淚。然之後完咗之後，佢哋擁抱，互相陪住大家經歷嗰一個下晝。咁喺唔係好耐嘅之後咧，就爸爸離開咗，但係嗰一日嘅陪着你走，嗰一日嘅擁抱同埋表達，嗰一日嗰個情感嘅交流咧，就俾我深深地咁樣記住。咁所以咧，音樂同埋舞蹈可能可以攞嚟開演唱會，攞嚟表演，但係當喺日常生活裏邊，我哋運用到佢哋嘅時候咧，係好好嘅一個感情嘅表達，係互相之間嘅一個支持同埋一個見證啊，見證住喺生命嘅某個階段，我陪住你一齊行。我哋覺得咧，通常我哋都係溝通用語言嘅層面啦，可能有表情啦，可能有態度啦、語氣啊、用字啊咁樣。咁呢個係一般人嘅溝通嘅形式。咁我有啲學生咧，一世都冇同我講過一句説話嘅。咁我點樣同佢哋溝通咧？可能係透過身體嘅動作啦，可能透過手語，可能透過觸碰。我諗咧，打開自己嘅身體咧，去認知到自己身體嘅感受係一件我哋好少做嘅事啦。即係譬如我哋嘅身體可以用嚟衣食住行同人溝通，我哋嘅身體可唔可以攞嚟表達，或者我哋身體可唔可以咧有更多嘅創意同埋發揮咧？咁並唔係每一個人都係咁樣去運用自己嘅身體。咁喺藝術裏邊咧，俾咗個無限嘅可能性我哋嘅身體，我哋擁有嘅呢個交通工具，呢個身體，咁佢可以有各種唔同嘅表達去幫我哋解難，或者幫我哋去連結其他人。所以當我哋用我哋嘅身體嘅時候咧，我哋會發覺到咧，身體有一種自己嘅語言同埋自己嘅表達啦。所以咧，我喺輪椅學校教跳舞嘅，咁好多坐輪椅嘅小朋友都覺得自己唔行得，咁就係殘障。咁對於殘疾人士嘅呢個咁樣嘅身份，佢哋好抗拒。同任何人相處都有困難㗎。同普通人相處係有更多嘅困難同埋阻隔嘅，但係同唔同能力嘅人士相處咧，有個好幸福嘅地方就係大家都比較簡單，同埋我哋好容易就可以閱讀到人哋嘅心意。當障礙越多嘅時候咧，其實破解嘅方法就更多。當我哋越嚟越識得溝通嘅時候咧，我哋就發現咧，其實並冇乜嘢係障礙啦。障礙係我哋願唔願意 in her shoes， 用同理心去明白人哋，去感受人哋個生命嘅流程同自己唔同。咁當你發現咗每一個生命嘅故事後邊都有一個原因，有一個背景，而當你開始感受到人哋感受到嘅嘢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一個人好似活咗好多次咁樣喎。我開始冇再睇邊一個係邊一個，而係每一個就係每一個。所以喺舞蹈嘅世界裏邊咧，可以係一個舞台，淨係俾我一個人表演，又可以係一個也不能少，1萬個也不嫌多，每個人都可以分享、可以感受、可以交流嘅地方。咁舞蹈只係一個載體，而表演藝術咧係一個形式，令到我哋可以更加親近。你有冇諗過一個舞蹈演出最重要嘅人係邊個？係觀眾。咁所以其實當人哋俾一個回應我哋嘅時候，個回應可能同你 expect 你
期望嘅唔同，但係嗰個回應本身就係一種力量。咁可以一齊跳舞，可以睇跳舞，可以聽跳舞，可以觸碰舞蹈，所有嘅方法都可以令到你感受到咧，原來身邊嘅人同我哋一齊做呢樣嘢嘅後邊嘅動機同埋目的就係想同我哋一齊分享呢個快樂嘅人生時光。而呢個時光雖然係短暫，但係佢係美好啊！但係我哋人生裏邊咧，好多嘢都喺回憶裏邊嘛。最深刻嗰啲回憶可能係悲痛嘅，可能係美好嘅。點樣幫自己編織呢份美好咧？係我哋希望喺呢個工作坊裏邊做到，令到每一個人喺有限嘅時間同埋生命裏邊，發揮最大嘅潛能去感受屬於自己嘅一份美好。